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Queen 記。今日又係週末啦。週末咧，對於媽媽嚟講，可能都冇乜分別。雖然唔使返工，但係有時候咧，我都會早少少起身，俾一個週末嘅驚喜屋企人。今日我俾小朋友嘅驚喜就係一個法式嘅朱古力蛋糕，希望你哋都整俾你哋嘅屋企大朋友、小朋友一齊食。希望大家都喜歡呢一個朱古力蛋糕啊！朱古力味香醇，一啲都唔會甜到漏嘅法式朱古力蛋糕。材料簡單，突顯朱古力嘅原味。我哋先嚟溶咗啲牛油同埋朱古力，用一個大少少嘅鍋或者鑊，擺水入去。平時你用嚟攪拌嘅玻璃器皿都放入去，就可以將牛油朱古力先溶咗先。兩條牛油，如果容易啲溶就切粒，朱古力整碎佢，6安士都放埋落去，久唔久攪下佢，一路 keep 住中小火。久唔久攪下佢，等佢唔好黐底就 OK 啦。又香又滑嘅牛油朱古力，未整嘅蛋糕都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呢一種苦甜朱古力專係用嚟烘焙朱古力蛋糕，有唔同嘅度數朱古力，60% 係比較大眾化。如果你哋想再苦啲，就買再高度數一啲嘅朱古力。預備好一個篩，準備篩我哋嘅杏仁麵粉，咁樣做出嚟嘅蛋糕先會細緻潤滑。篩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個量杯按一按個麵粉，等佢再可以篩多啲落去。如果再篩唔到出嚟，我哋就要抌晒佢噶啦。抌咗咁少呢，就可以接受啦。杏仁麵粉篩過之後細緻好多，我哋抌咗大約1匙羹，咁樣都可以接受。之後就可以落泡打粉、梳打粉之類其他嘅材料。鹽呢，其實我好隨意就咁撒幾粒，主要嘅作用係帶起蛋糕嘅味道。海鹽就更加好味。煉奶嘅份量呢，其實真係1罐，倒正晒之後再加多2羹。我哋輕輕用直膠棍攪勻，再加上頭先我哋已經溶好嘅牛油同埋苦甜朱古力。呢一個蛋糕你可以用攪拌機，或者用手動嘅直膠棍或者發蛋機。咁我今日偷懶就用廚師機，其實都係一樣，好容易攪拌㗎。廚師機先較2號攪勻，跟住就可以開6號攪佢幾分鐘就得啦。唯一留意嘅係雞蛋，我哋4隻雞蛋分4次慢慢放。我哋逢親焗蛋糕，如果想個蛋糕鬆軟，咁我哋個雞蛋就分逐次咁樣放落去，等佢有足夠嘅空氣，雞蛋攪勻，咁我哋嘅蛋糕就一定會鬆化。呢一個法式朱古力蛋糕嘅秘訣，除咗分次入雞蛋，最後就係呢1/4杯熱滾水。落咗呢個熱滾水，你個法式朱古力蛋糕擺幾日都仲係好濕潤，甚至係冰咗佢再攞返出嚟，一樣好似新鮮咁好味。蛋漿由佢攪勻就 OK。我哋而家嚟做一做呢個摺紙遊戲。呢一種可以從側邊打開嘅蛋糕焗盤，好容易漏啲蛋漿出嚟，所以我哋最好就係用一個烘焙紙
接一個大嘅正方形擺落去，咁就萬無一失。我哋剪個烘焙紙，大概正方形咁，對接一下變成三角形，再對接，不斷咁樣對接，越接得細，接得多次，咁最後剪出嚟嘅形狀就越近圓形，或者變成一個好大嘅正方形。我哋最後響頂端嗰度剪平佢，咁樣再打開返，就係一個可以擺入呢個圓形焗盤嘅烘焙紙啦。我哋睇下個朱古力蛋漿係幾咁細緻幼滑，我哋就咁將個蛋漿倒落去呢個蛋糕焗盤，預熱焗爐華氏350度，即係攝氏175度左右。焗大約40到50分鐘不等，視乎焗爐嘅強弱而定。為咗方便攞出攞入，喺蛋糕焗盤下面再放多一個焗盤，咁樣呢亦都可以控制蛋糕底部比較潤滑，熟嘅程度啱啱好，唔會個底燶晒，上面就啱啱好，火勢不均衡。如果想確保一下，可以用個竹籤，蛋糕正中心篤落去。如果冇蛋漿黐住，即係個蛋糕已經焗好啦。最後灑上糖粉作裝飾，就可以上碟，俾我哋嘅屋企人享用。希望大家都喜歡呢一個法式嘅朱古力蛋糕。記住俾個 like Queen 記同埋訂閱我哋嘅視頻啦，多謝晒。